我哋而家去過磅啊，好多人。彭老師話呢個係冠軍嘅眼神，你有冇聽到啊？我好拎，我聽到。今日得好勁啊！所以兩日甩咗7 kg。係啊，2日7 kg。所以有啲講唔到嘢，由攝影師講啊。係啊，佢今日講唔到嘢，等我幫大家報道。希望可以成功過磅。彭老師話一定可以，不過相信。盡力係咪？盡力90至89。你而家咧甩到咧好似骷髏骨啊！塊面，你個頭同呢 Man Face 一樣咁細啦，勁細咯你個頭。彭老師，他的頭巨小了，現在。臉都消失了，而且他剛才戴上帽子的那個眼神，對不對？非常的帥，我都沒認出來。你再戴上帽子，你把帽子戴上，然後你不要笑，平靜。冠軍的眼神，平靜的感覺，就像那個克里斯穿了那個外套，走在那個後台，然後他把外套脫掉，開始熱身，爆炸了，又炸了。Wish me luck。係啊，希望89或者90頭嘅體重。因為我哋要玩 light heavyweight，因為 heavyweight 始終啲人太係啊，我哋就一定要玩 light heavyweight，所以睇下可唔可以咧？可以嘅話，我哋就即係係咯，得嘅話就好好咯。89.6。可以 ，OK，搞好。成功89.5，係啊。fuck yeah！啊 OK，去個中間。來看這裡，3、2、1，好，再來一張。可以。89.7過到磅，65。呢個第一啖，冇飲水差唔多都好耐，淨係焗桑拿，好感動啊！哇靠！哇，好似做翻個人咁啊！其實甩水最辛苦我覺得，真係冇得飲嘢，同埋焗桑拿真係好撚辛苦。我哋飲完之後再食個 Snicker， 再傾。食緊咩啊 Snicker 係咪可以食3條啊？我應該可以食晒。而家等彭老師之後再，彭老師話再影少少狀態喎，係啊，所以要食少少再飲啲嘢。所以你呢個唔會飲咁多。再飲紅牛，係啊，咁之後我哋一陣嘢影個狀態俾你睇。活了。紅牛。我操！現在就開始往裡抽了。對，這一下往裡抽。現在就幹紅牛了，就往裡抽。對，全部吸進去。李平就是剛才看到我就是，等會還能往裡抽，還要再給他。哇！好多高手呢度，高手嘅教練。對。有精神啲。然後仰力。等我哋傾完偈之後，就會影下。我未見過你咁乾咯，塊面，好似骷髏骨啊！你而家。好緊張。你隻眼。希望淨係得彭老師。你隻眼凹咗咯，哇！我一定有其他人喺度睇到咯，因為你要喺度拍嘅話，但係都係自己人啫，全部都係。係嘛？個個喺度，嗰啲朋友喺度傾緊偈。而家就彭老師話叫我坐下
休息下，之後再拍個狀態，因為我都始終真係好撚攰，係啊，即係都幾長。咁之後順便等下 Johnson， 咁之後 Johnson 就過嚟揾我個兄弟，係啊，所以呢次比賽希望做得好好，係啊，會做得好好啦，係啊，希望就冇令到佢哋失望啦，係啊，因為佢哋都好辛苦過嚟嘅，即係阿 K 總啊，我女朋友阿 Johnson 啊咁樣，之後係咯，而家就慢慢食，慢慢飲，就而家影個狀態就可以翻去躺平，乾淨咁沖炭。聽日就可以食麥當勞啊、pizza。阿彭老師就話，咁就希望會再乾屍啲啦，係啊。咁呢度都幾多勁人，係啊，都好多犀利人，係啊。不過希望遲啲企喺佢哋隔離，我望去就唔係好瘦啦，同佢哋鬥到啦。其實我覺得輸贏都唔緊要，我覺得最緊要係鬥到咯，即係最緊要進步咗好多，進步咗我就覺得係㗎啦。但係最緊要而家係可以同啲強者鬥，就睇下相差幾遠，係啦，就再努力去進步，係啦。所以贏輸都唔重要。減咗幾多 kg 啊？嗯？減咗幾多 kg 啊？呢兩日？係啊。我呢兩日就減咗7 kg 咯，係啊。可以94、95咯，係啊。咁就都真係好攰呢個過程，係啊。所以，但係你做得開呢個運動，你就預咗嘅，你就盡力去做咯，係啊。咁就一陣一見啦。跟住佢就見到你啦，佢話一定係你傳人啦，跟住佢就話佢係玩咩嘅咧？係咪95下？佢話哇！但係點解佢睇落俾我好似大成個表演咧？借我眼佢，我唔想出嚟，借我眼佢。係啊。5點的話，再往上勒一點就好。好干。我操！克里斯。状态可以，状态可以。
它侧展特别很好看。但是他侧展屁股收不紧，有没有什么技巧？你要收得紧一多撅点，点吧，多撅点吧，大概。他撅不了。撅收不紧。对吧？他撅屁股不拉丝。你就做拉伸位嘛，你侧展屁股能拉多少丝啊？我操！哇，隻腳就你往後撅就完了。勁撚湯而家，可以可以，超湯，可以嗎？超湯。你覺得可以啊？可以了可以了。但是他做背展屁股可以，记住腹肌一定要收紧，還不夠。还不夠，收的不夠。你還可以收得更对緊，，你肚子的氣沒有吐乾淨。你看，你收的很晚。对，你收的很晚。这个造型就是要看腹外型，你看现在这个就很好。你要提住自己啊！上台嗰陣，比90是我法斗一做啊，不知道能不能干得过，法斗很强啊，法斗很牛逼。那得再冲一点，再冲一点。对，再冲一点。法斗上台98千克。我操！操啊！他是从98压到了90。啊，这不压到90呢？你看该掉肉肯定得掉肉。看，那背是不是比法斗强？他背好像比法斗大一点，是不是比法斗大？我俩比法斗大。你看一下他摆背展张挂，他没有看。前面。跟差不多，背有点薄了，跟其他地方比。背阔肌有一些弱。对啊。沒事，你要比他細，係頭比他細。这跟其他肉。可以。它面积大，面积大。对，然后厚度差点，就冲一冲。对，轻快，顶起来，然后再拖一拖。反正体脂是够用的，壮点出来。可以，非常帅，冠军的感觉。名次已经不重要了，不要焦虑。是。一定是最帥的那一個。必須最對，必須的。謝謝范老師。知道吧？回去休息。是，我要回去休息。拍拍水。我們還在等一個朋友來。啊？在等一個朋友來接我們。我的兄弟他是 IFBB pro。他也是打長途。是叫什么名字Johnson。维持不住，你後天就瘪了，不行。他现在你今天冲，他不是主要是办卡赛嘛，奔卡赛去。对你明天稍垂点没关系，但是明天不能瘪。今天4升2。你今天一定要多冲，对，4升差不多。明天也3升。喝4升泽的水。明天也3、4升。对。今天喝4升泽的水，明天也是4升泽的水。你觉得我是不是有点比？那肯定，因为你还没有吃东西啊。是啊，吃了东西就不比了。是，因为我觉得有点比哦。我感觉他是我的兄弟。我知道他。是。他非常的。这不那谁嘛？他还刘俊，叫刘俊吧？不是香港的。啊，你说那个啊，我知道，像牛魔王似的。就牛魔王旁邊的那個。他的背很長。牛魔王旁邊的那個。啊，我知道。咁我哋啱啱影完個視頻，一陣會放喺度。我一定會放入去嘅，係啦。頭先勁撚緊張，即係彭老師叫埋個攝影師影啦，咁就呢一度都幾公開。跟住之後彭老師話啊好好啊，之後咧哇屌全部啲人嘅目光望住我，包括轉輪王啊，即係啲高手啊，同埋傳統嗰啲人都全部過嚟行過嚟望住我咯，好即係個畫面都幾撚震撼，同埋同時都好緊張，因為我驚我個 shit 我太好 shit 咧，即係自己擺 pose 同影係唔同啊嘛，你係咪啊？咁多得彭老師就係咁話哇好完美啊，話好好，係啊，咁我就放鬆啲，咁之後我睇翻段片就超好。彭老師，那個米飯，什麼？我站這邊。Number 1。謝謝你，加油！咁我哋而家到酒店，而家睇下裝修喺邊。第一次即係
有一種感覺，一種壓迫感啊。係啊，雖然我係壓迫感唔係佢哋，但係好多強者喺度啊，啲好勁嘅教練啊，喺晒嗰個場度啊，係啊，所以唔係選手係啲好強嘅教練啊，佢哋個個都望住，有啲怯怯地，係啊，但係冇啊，我都係做自己，擺好俾彭老師睇就夠啦。咁我哋而家上去揾阿莊臣。歡迎你。兄弟。哦。可唔可以除鞋啊？係乾淨。點啊？嚟呢度？你坐啦。好攰啊！你坐嚟。笑啦！係咪？呢個好撚正啊，好撚誇張啊，係啊。係咪好老？成千幾喎呢間。係啊，佢噏。咩啊？900幾喎。係我琴日睇係千幾咯，差唔多。你杯真兩過嚟啊！食咗嘢未啊？好，咁今日我哋過完磅，咁我哋而家就食最後一餐啦。咁呢餐就即係最期待嘅，就100g麥皮，一條蕉，之後40g奶粉，之後最正嘅就係西瓜。仲有朱古力。哦，仲有黑朱古力，係啊，10g嘅黑朱古力我都唔記得咗。Protein 係vanilla雪糕同埋朱古力奶粉，係啦。咁呢個係阿寶寶整嘅，咁我未試過，試下佢話好正。哇！真係正喎。佢有埋朱古力，有埋香蕉，好 perfect。你攞咗？跟住再食啖西瓜，佢個西瓜。西瓜好正。哇！勁耐冇食過西瓜。哇！喺呢個時候咧食呢啲係，即係食水果係正，總之係水果就好撚正咯，係啊。所以聽日都係，聽日我哋會再沖碳嘅，都係同一餐，差唔多，都係有水果，都係呢啲。所以今次就阿彭老師就話唔會咁，即係唔會沖得，係唔會裝沖，係啦，就唔會食 M 記啊、麥當勞嗰啲，因為M 記 pizza 嗰啲，因為後日比賽咧，咁我哋唔係好早去比嘅。如果好早嘅，通常就要沖得勁啲嘅，係啦。咁我哋係聽日比賽係類似4點5點比賽嘅。後日係啊，後日去到4點同5點比賽嘅，所以就可以慢慢沖碳，唔使咁急，係啦。咁所以我哋會食乾淨啲，係啦，就睇下我哋後日會再影俾你睇，我嘅沖碳係點樣，係啦。拜拜。喂，Hello， 咁今日就賽前一日啦，咁就而家就豐富啲，係啦，就有菠蘿啦，之後有蘆筍魚同飯，咁之後香蕉同埋有30g嘅花生醬，咁我覺得都正嘅。突然之間今朝彭老師話每餐有30g花生醬，咁我好中意食花生醬嘅，咁就我覺得 OK 嘅。其實就算今晚唔嗰個沖碳，即係唔食出面啲嘢咧，其實我覺得都好好，可以 keep 住呢一個即係冇咁飽嘅位置，之後慢慢沖。咁我女朋友就更加豐富啦，係啦，即係有牛泡菜，之後係咯，之後啲唔知咩 yoga， 唔知咩咖啡，咩啊？咩嚟㗎？海鹽娛樂。海鹽娛樂係咯，即係 yoga 咯，咪真係 yoga。佢係類似嗰啲咩啊？我哋以前喺我知我同你飲過。嗰個叫咩啊？嗰個喂，嗰啲嗰啲咩啊？芝士。哦。嗰啲咖啡。係好好飲嘅呢個，係啊，咁就今日有咩做？今日冇喎，咁啊全日休息㗎咋，係啊，玩下橡筋帶，之後剃毛，之後今晚就見彭老師咁樣，俾佢睇我狀態咁樣，咁就最主要今日最緊要係休息食嘢，係啦，慢慢沖碳，係啦，
之後又唔係飲好少水咁樣，每餐都飲300ml 水嘅，所以都 OK。因為尋日真係太撚攰啦，尋日真係太撚攰啦！哇，佢係攰到咧，我想而家好好多。尋日係攰到係我成身都即係虛脫咯，係啊！我想講尋日擺 pose 咧，我發覺一樣嘢，我冇話俾你聽。其實我想講咧，我擺 pose 俾佢哋睇嗰時咧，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咧，我擺啲 pose 有啲震啊，有啲因為咧其實有少少暈。我冇睇到。係啊，即係就算食完，因為啲肌肉佢未完全沖翻晒啲 carbs 啊、嗰啲鈉啊嗰啲嘢，即係同埋即係會好虛啊，未完全好精神啊，即係可能仲要瞓多啲覺咁樣。咁就今日瞓完，咁大家睇到我樣而家係精神好多，隻眼就即係冇咁 lift 啦。係啦，咁今朝報個 weight 啦，咁今朝 check in 就91.4，係啦，咁就食完嘢撈翻就重翻2 kg 咁樣，咁而家個狀態都好好嘅，係啦，咁我哋會每一餐都會影俾你哋睇，咁樣就俾你睇下我沖太食咩，係啦，咁就食嘢先，咁。而家就食咗個菠蘿先，唔講咁多。但係有啲水果咧好甜，唔知點解。係咪落咗糖？特別多水喎，係嘛？超正！我知有啲人可能會諗係。點解唔好似Nick Walker 佢哋嗰啲落菠蘿啊、花生醬落啲飯度？唔知係想慢慢去嚼嗰個最主要嗰個嘢食，就食得好啲。所以我而家係會食咗個魚飯同埋個魯迅先，之後先慢慢去食，就好似飯後甜品嗰種感覺咯，係啊。你睇下我個飯咯。哇！好撚嘢，算啦，我食咗呢個先。好啦，最後食咯，嗯？我最後食咯。肚餓啦。我係一個花生醬加香蕉嘅狂熱者。都正。爭個多士。但係先留在晚上找你的時候做。好啦，咁我哋而家食第二餐，都係啦，就啱啱休息完，係啦，就都係好似啱啱嗰餐啦。但係唯獨是就係而家有得食牛，係啦，唔係食魚。咁之後係啦，咁就好餓，好肚餓，好攰，食啖菠蘿先啊！我唔知我擺落雪櫃，但係長嗰條係凍。都好食。唔知每一餐都係好似第一餐嗰種 feel。咁誇張，同彭老師講reflect 翻個感覺俾佢。即係講話有幾攰。係咁而家食嘢先。
真係好攰喎。都唔知點解。唔緊要啦，彭老師叫你瞓多啲。係啊，我喺個 group 度。我哋食完第4餐就要去揾佢啦。去揾佢。係啊，應該係問下佢咗。不過揾佢好啲，佢哋會中意喺間房周圍食煙，我唔想喺度烏煙瘴氣。可以。我同阿 Johnson 講㗎啦，佢而家去咗做，佢啱啱2點幾去咗做 gym。如果佢陣翻嚟揾我哋嗌外賣去我哋嗰度呢度食，同埋佢夜晚都會陪我哋去。我諗頭先反映咗個狀態同埋感受啦。咁唔知你覺唔覺得啦？即係我而家都係好攰嘅，係啦。即係咁當然冇尋日咁攰啦。咁但係都好攰嘅，係啊。咁之後就彭老師就加多我100 gram 飯，之後咧最精彩，即係都精神嘅，不過都好攰。就係佢可以叫我食。可以食多400 gram 嘅水果，係啦，咁係啦，咁我就頭先就食就叫阿寶就佢又加多咗100 gram 嘅飯啦，咁之後我就呢一餐即係因為我哋食完佢先即係先話俾我聽可以食多啲，咁我就唔想食太多，係啦，咁就加多100 gram 或者就50 gram 藍莓就50 gram 菩提子嘅，咁之後。下一餐就可能都會食多啲生果嘅，但係因為阿彭老師就話要乾身為主，就唔可以食太多，係啦，就同埋驚我肚脹，所以我而家其實個水果就算加都係 around 即係200 gram， 即係加多200 gram 水果就算啦，因為始終都加多100 gram 嘅白飯，即係400 gram 白飯 total，所以就即係雖然水果係消化好啲嘅，白飯都係，但係就唔想食太多咯，想維持呢個乾度，可以嘅話，係咯。啲藍莓都好甜。真係㗎？啊！你真係試下先。要試下喎，好甜。食麥皮。可以加藍莓啦。可以加好多藍莓，哇！爽啊！仲有朱古力啊，所以係啊，所以就都好 perfect，係啦。已經諗定咗麥皮加100 gram 藍莓，再加多一條椒，哇！爽到黐線，真係唔使咁 dry。
仲買 protein shake 啊，真係唔記得咗。係啊。咁一陣見啦。一陣見啦。咁同埋我哋食完呢餐就會用橡筋帶就熱下身，一陣見啦。係啦，就一陣會再影嘅。拜拜。拜拜。做咩啊？而家冇有肌肉做10組啊，腳都要啊，我唔知。腳唔使啊？佢話腳唔使啊？係啊。哦，咁多，咁都好，咁都好。做上身每個10組啊，咁都輕鬆嘅，就應該做15至20都冇做。會唔會唔夠緊啊？呢個都 OK，有框架。企闊啲，踩多啲，整短啲。係咪要高啲？難啲高嘅話，你企翻窄啲個人。咁而家就食第3餐，咁頭先就用橡筋帶泵啦，就泵咗1個鐘，咁就每個肌肉都10組啦咁樣，咁都好攰，係啊，咁做完之後就擺鋪繩，咁就反獻俾彭老師聽咁樣，即係個泵啊充血嘅感覺。咁而家就食呢度400g 飯。之後100g 蘆筍，之後就好似100g 牛咁樣，咁就頭先就再加啲生果，係啦。咁頭先好似100提子、100西瓜、100藍莓咁樣，咁再加多少少菠蘿啦，係啦，因為彭老師話可以加多少少，食多少少，係啦。咁係咯，而家食嘢先，咁就睇住我最勁嗰個對手係啦，就係我睇下佢抖音，就係發抖係啦，佢叫發抖啦。咁佢個體態就有啲似雷英奇嘅，即係我哋覺得係啦。咁都好大隻嘅，但係咁當然佢有佢嘅好處，咁我都有我係啊，佢有佢嘅優點，我都有我嘅優點嘅係啦。咁就睇裁判點睇啦咁樣。咁佢就比較大副啲嘅。係啦，咁我都有自己個優點嘅，咁就係咯，即係同啲最強嘅對手鬥下咁樣，睇下個分別有幾大咁就係咯，之後就係咁咯，係啊，做盡佢咯。其實我都冇諗咁多嘅，其實我自己覺得 at the end 係我覺得。我進步咗好多，就係最重要咯，係啊！之後我上磅一定更誇張，即係上肌肉進步期，係啊。佢 Oreo 嚟嘅，而家變咗，但係我揀雪糕嘅喎。真係。但係11蚊嘅喎，佢記得咗，唔係好似5蚊定6蚊嘅喎。真係，可能因為冇就服呢個嘅。是但啦，佢多謝佢。係啊，我哋本來買定個 Oreo 雪糕，咁之後點知？佢俾緊咗13包嘅 Oreo 俾我哋，係啊，咁 which 都唔緊要嘅，因為5蚊啫嘛，係啊，佢又俾咗十幾包俾我哋，咁而家食菠蘿，買好多菠蘿。而家唔知喺中國啲生果真係特別好食。咩啊？啲生果真係好食。係咪啊？我諗我比完賽咧，除咗飲嘢咧，我諗我比完賽，我最想係會係咁食生果咯。仲有個椰青，係因為真係冇得頂啊！我好中意食甜嘢咧，而呢啲真係好鮮甜，唔知點解。可能落咗好多化學嘢。真係唔知啊！真係好甜，真係每一樣都好甜。可能係基因講。
又多水喎。係啊，所以我嗌咗一包喎，佢而家俾2包我，11蚊啫喎又係。唔緊要啦。嚇！我撳咗2包咩？所以 anyway，我覺得中國啲生果係最正。我比完賽應該買一堆生果，淨係食生果咯，因為始終都要玩台灣，係啊。不過 at the end 都係要睇彭老師個計劃係點，係啊。咁而家食嘢先。好，咁我哋而家食咗一餐啦。啱啱做啱啱就做完。賽前調整。係啊，寶寶又幫我做完賽前調整，之後就浸咗肉，係咯，之後就剃晒毛沖咗啦。係剃晒毛沖晒涼啦，係啦，咁就係啦，最後一餐就30g 花生醬，一條蕉，之後加咗100g 藍莓，100g 麥皮，之後300g 嘅西瓜，10g 朱古力，仲有10g 嘅2包 protein 飯。係，仲有2包 protein 飯。助手真係助手，唉，冇咗你點算啊！真係長期留低，哇！咁搞佢先。有冇睇咧？嗰啲抖音咧，我見近排啲健身嗰啲健美人員啊，影佢食嘢嘅 vlog 咧，之後或者 cheat meal 咧，你知唔知佢哋會點㗎？點啊？你冇人應住啊？兄弟食先，知道先我啦。你有冇睇喎？都冇啊！嚇，真係咩？你金波都好做喎。我冇睇你金波啊嘛。兄弟吃先，然後是我咁樣。係咪好好食啊？我都覺得好好食。好正。就2g鹽，又鹹又甜。我落咗2 gram 鹽。係啊，佢話加多 gram 啊嘛。係。食啖西瓜咧，就。哇！我想講咧，其實我買咗冰菠蘿啊。真係啊！即係其實結咗冰啫。真係啊。好爆汁喎，西瓜。我想講，即係我哋呢度都住咗3日有冇啊？都3日。5日4日4夜啊，5日4夜，我哋。今日第3日。係啊。係啊。佢所有啲水果咧都係冇事，都係好撚正，唔知點解。冇咩話？好好食啊！完全冇問題啊！然之後我哋食完就去揾彭老師。去揾彭老師。係啊，再調整睇狀態，所有嘢。係啊，有可能有埋轉行喺度 ，maybe。唔知有邊個？係啊，不過唔知有邊個。哇，好 sweet 咁喎！基本啦。我煮飯。基本吧。你喺度瞓緊覺嘅嗰陣。係啊。女朋友好重要。OK，雖然我講呢個意思咧，係真係好睇邊個啊！即係好似李維啊，因為波標真係幾撚難教傳統，我覺得有另一半係好啲嘅，係啊，因為佢會照顧你啊，會幫你剃毛啊，幫你拍片啊，幫你上油啊，係會肯付出咯，唔係佢，唔講呢啲啊，即係總之係會肯付出啦，會肯幫你煮飯啊咁樣，唔會即係唔會同你計較咯。佢即係我覺得好重要咯，嚟嘅 purpose 係所有嘅心機係放喺你身上咯，而唔係嚟玩咯。所以我覺得另一半嘅諗法係好重要嘅。我自己一路覺得係啊，究竟係為你好定係為自私咧？就即係講真，呢一個好清楚。而我第一次 feel 到係真係有人去照顧我，去愛我咯。係啊，唔係即係唔係得我講或者。表白喺 YouTube。冇所謂啦，唔知有即係直男嚟嘅嘛，即係我有咩講咩啫都係，即係我覺得唔係得我講咯，係咪行動表示咯？
即係我覺得嚟係照顧，係嚟睇住你，唔係嚟享受，你係嚟玩咯，係啊，即係 suppose 係另一半唔係，即係另一半係攰咯，都係，即係我同佢都會好攰咯，係啊，佢又係咁剃毛，又係點，而唔係喺度即係 shopping 啊咁樣自己搞，即係自己要揾其他人搞啊咁樣，佢會肯付出咯，係啊，所以我而家明點解李維會求婚，係啊，which is 佢哋好似一齊咗2-3年嘅啫。2-3年。係2-3年咋？定1-2年咧？唔耐啦，總之我記得係唔耐嘅。佢哋唔知幾呢隻可以食嘅，好算係跌咗啦。唔緊要，就即係李維會明咯，係啊呢一樣嘢。咁啊蘭小雙啊，唔好講蘭小雙 Johnson 啊咁樣，即係會進步好多係會有原因咯。蘭小雙仲有邊個咯？我記得仲有好多。陳康咯。係啊，陳康啊，之後何少峰都係啦，何少峰之後太攰啦，諗唔到啦已經係本來想成龍嘅，不過就散鳩咗係嘛？唔係，可能唔係咧，可能一齊翻嘅。可能假嘅咧，抖音講。係啊，即係總之每一個好強者咧，都會有另一個好為佢付出嘅另一半咯。哇！你諗下李維條女啊，我都唔知啊，出撚晒錢俾佢添比賽。仲你有冇睇啊？佢揸3個鐘車喎。我唔識揸車。唔係，即係阿邊佢哋揸車去比賽啊，好撚癲！之後你話瞓喺度之後，佢條女揸3個鐘車喎，好癲！因為我睇到。我考車牌，我揸車，你講嚟揸。佢一定會聽住啊，聽到啊！anyway 總之係好感恩咯。我覺得冇佢，我應該頂唔順啊，尤其是焗桑拿，係啊，即係脫水嗰陣時。總之好多嘢，好彩有阿寶寶，即係攝影師，係啊，佢唔會影自己，不過就算啦，係啊，遲啲可能會見到嘅，再算係啊。通常啲背後女人都係唔中意影自己嘅。啊，龍榮成，屌！做咩啊？我知啊。佢老婆龍榮成係啊，龍榮成就係其中一個哇付出最多嘅，我覺得係嘛？我點知啊？都真係好啲。啲彭老師咯。我覺得係咯，不過唔知。咁 anyway 食埋嘢，聽日就比賽啊！帶埋你哋去睇賽前調整先，另一個。咁到時嘅，俾你睇下個狀態咯，希望會。啱啱彭老師做得好咗，佢話慢慢食啦，先食啦，等你哋我好夜瞓㗎，咁樣咯。佢影低你先。咁啊好啊！好啦，再見啦。聽日見啦。唔係一陣間見。一陣間見。嚟到夜晚嘅賽前調整啦，等我嚟講啦。見到彭老師，非常好，可以，擦一个垃圾。哦，可以，很饱满啊，很爆炸，非常帅。佢話很飽滿啊！我操，可以，很顶。收腹，腹肌收紧，收住，彻底收住。收，再收，再往里压，对 ，OK， 好。是不是好很多？他左邊沒有升起了，現在。饱滿了很多。對。
睡觉，回去什么都不用做，直接睡觉。哦，可以。对，直接睡觉，然后明天就直接去执行这个。啊。对。翻去就可以直接瞓啦。對，可以。你着翻條褲啦，就咁。來吧，注射。係啊，我你幾眼瞓？这样击他，怕什么怕？男子汉。不痛了，不痛了，我们要贏。你都拍拍他的脸，然后撒完过来再拍拍他的脸。我操，他脸红了，心跳快了。我就是我知道你精神。其实没有啥，我也是心跳快，就变成是一定的。哇！他像小时候做体检，就像我不怕，砸我吧，我不怕。真的可以吗，老师？不要害怕，你明天你會驚訝，我操，我為什麼這麼熱？你明天會覺得好，咁今日係 show day，咁我哋而家就食最後一餐啦。就100 gram 牛，之後200 gram 白飯，100 gram 老筍10 gram 橄欖油。10 gram 橄欖油，幾多提子啊？100 gram，100 gram 提子同埋200 ml 嘅水。300。哦 ，sorry，300 ml 嘅水。唉，我咩都唔記得。咁之後食完就開始化妝上油啦，係啦，咁就一陣都拍片咯。一陣就拍片，係啊，不過就用電話咯，因為入面唔可以用 Pocket 4。係啊，所以我哋用電話盡力去拍啦，所以就即係第一張就下啦，係啊，咁試下先。你今次係炒飯。係啊。仲有3 gram 鹽。3 gram 鹽。加咗1 gram。好入啲喎呢次。係咪啊？可能因為鹹。梗係啦，你中意食咁鹹，俾人限制咗2 gram。咁呢排又尋日都好攰，咁今日就好彩，一起身就而家都精神好多，比起尋日。雖然我望落去都好攰，但我係精神咗㗎啦已經。咁就係咯，咁我哋一陣喺會場見。我會剪落去㗎。我哋要還原最新食嗰一面。咕嚕卡食。喂，你唔尊重啦？咩唔尊重啊？應該要着澳菜嘅。冇啊嘛。嚇？有。佢送咗啲唔啱着啊，去 L。咁細件。哦，果然係玻璃標啊！有冇信心啊，寶寶？有啊，我有冇信心贏就冇，即係順其自然咯。但係想同佢哋鬥咯。有冇信心將 IFBB Pro 卡當做半週年禮物送俾 Jenny 啊？我都希望可以。諗係 contact 嚟嘅，擺得到明咧，耍陰招嘅啫。唔係，都係 contact 嚟嘅。我都希望可以我哋半年嘅6個月嘅。咁1年嘅話咪上澳賽咯。哇！我都想，難啲喎呢個。1年上澳咯，好冇？可能係咯。唔係，我想同，因為我諗而家最勁嗰個應該係土豆、發豆。發豆啊！屌，我係咁叫番薯話佢。點解啊？有咩人土豆啊？土豆係薯仔啊！因為人有咩 correlation 啊？發豆，土豆一個豆字咯。一個豆字咯，係啊。唔該你講。即係我想同發豆同台咯。發印添喎。睇下個差距去到邊啊嘛。因為我知發豆好勁，係啊，即係應該傳統入面嚟講係呢一場係咯。應該係最勁嗰個嚟。呢一場咯。係啊。反而我見嗰個 heavyweight 嗰個態真係好一般，
即係佢個 structure 嗰啲嘢係啊。而發抖係好齊，即係算係咩都有啊咁樣。咁當然佢有啲位係冇咁勁啦咁樣，但係就佢個人都算好平均，樣樣都齊，樣樣都厚嘅，係啊。各有啲 A 咯。係啊，所以都 OK 啦，係啊，但係就喂，你係咁用喎，偷嘢。喂，失控啊你，係咁噴嚇？我冇戴手套上油。我公啊！係啊，有酒精啊。所以都幾期待咯，係啊，我冇諗輸贏，我就係想嚇死我，我就係想同佢平排，可以睇下我同佢差幾遠，係啊，所以冇。咁既然彭老師尋日都話對我有信心，大帥都話對你好有信心。係咯，再加埋尋日啲技術，係咪？咁就技術唔擺得上去。係啊，就唔擺得上去啊，係啊，熟人先睇得呢啲。唔係整個 OnlyFans 咁樣，專係睇呢啲。YouTube 咪有咯。哦，係真係㗎。但係啲人會直接 cap 咯。係，真係。跟住你會喺連登見到自己咯。哇！嗰個 Nathan 咁撚癲嘅係，所以冇啊！我自己覺得盡力就夠啦，冇諗咁多，冇諗咁多。最緊要我啲教練、我啲朋友、我女朋友都有信心就足夠。我哋個係啊。如果唔得嘅話，翻去打多幾支針咯，好似嗰個 comment 咁講。真係唔夠大隻係咪？係啊。西施龍用上效果。用西施龍，正。到時又可以覆翻佢。望咩啊？有個唔識嘅匿名 account 留言你有冇睇到咩？我有啊。有。係啊，我哋個個覆咗佢。打藥就係打藥啊嘛，好心佢唔係問。幾個屌鳩佢唔咯。係個重點係，哇！玩波標你睇唔出我落藥，我去死撚咗佢好過啦。屌幾撚貴啊！一個月用嘅錢。睇唔出我用嘢，唔撚係啊！再傳統喎。可能你都冇咁多錢行嘅，唔好意思。哦。好啦，我哋一單場又見。個風啊！個風啊！個風啊！扶站，扶站了吗？倾向右转。背闪双中二头肌。倾向右转。Face front。偏向裁判。583。Back double bicep，背闪双中二头肌。呢盤向裁判啊！向裁判啊！你夠，轉多啲。Back lat spread，背閃背部肌。咁比完賽啦，就攞第四，咁攞第四都算係咁嘅，我覺得，因為我係 light heavyweight，其實都多人㗎，你有冇數喎？你知唔知有幾多人啊？兩行喎。係啊。好似都有，應該最少都有12個咯。12個，即係咯，有12個。我想講，你知唔知我4、5年前日本嗰陣時啊，日本玩嗰陣時咧係同咁多人一樣，但係 first call 係冇咯，係直接收皮咯。我冇睇過。我係直接走㗎，因為我係新秀就攞咗個第二係啦，咁之後就 open 就係完全收咗皮係啦，所以我想講呢一次嘅組別啦，比起上年即係我第一次玩日本嗰陣時咧，仲係勁好多係啊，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我預期即係我預期自己即係我都希望自己係有頭3嘅，咁當然咁頭4都 OK 嘅，即係個結果我覺得好多嘢都可以再好啲，即係包括 posing 啊之後有啲位可以打，因為佢哋都真係好 full，同埋好似彭老師話齋，佢哋話我 posing 唔夠霸氣，係啊，佢話你太有禮貌啦咁樣，佢話
你喺台下就望到好似想殺人咁，但係你上到去咧，個攝影師話你太可愛啦咁樣，你太就住啦。佢話你應該係要做到，係啊，你冇咗激情啊。咁因為嗰陣時我自己就會覺得，我如果太激情嘅話咧，我就會好驚爆汗啊，好驚喘啊，好驚做多咗咁樣。但係咁就即係要中間位咯，要 balance 翻咯。係啊，咁就攞第4啦。咁我哋下一場我哋都會俾嘅，下一場就會台灣係啦。咁就都要90，要玩90以下嘅 light heavyweight，即係都要壓磅係啦。咁我就唔可以亂食嘢係啦。不過我都唔係好肚餓嘅，我覺得 OK 嘅係啦。咁而家就當然食。最想食，佢同我講話食水果，即係佢同我講食水果就得啦，即係或者可能一陣同佢哋出去食下北京啲羊肉，佢哋話北京啲羊肉好正，係啦。咁而家係食西瓜，哇！炒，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好似有同我女朋友講咧，我唔知有冇影啦。我其實食水果我已經好夠，因為即係我都好中意甜嘢，亦都好中意水，即係好多水分嘅嘢。因為始終peak week 嘅過程啊、甩水啊、焗桑拿嗰啲嘢真係好辛苦，所以嚟嚟去都唔係想食嘢，係想食啲好 fresh 嘅嘢，好甜嘅嘢，同埋想飲嘢咯。因為今日撈炭咧，呢2-3日撈炭都撈到好飽，係啊，都食好多嘢，真係有時都食唔晒啊，所以都唔係好想食嘢嘅慾望，係啊，同埋加上都係嗰句，要壓落去咧，要壓磅嘅話，即係台灣嗰場啦。就唔可以食得太勁，係。不過好多嘢都要就住咯，係啊，唔可以太過分。咁就係咯，都好感恩有我女朋友啊，幫我上油啊，真係照顧住我啊咁樣。有佢嘅話，我落90都會冇咁大壓力咯。即係好彩有 KK 去幫我，之後又有 Johnson。之後有彭老師咁樣，係啊，好感恩呢樣嘢。而家係好期待上網咯，係啊，即係都要玩台灣，但係都最期待係其他嘢要進步。係啊，咁今日比完賽食啲嘢。朝早就會返香港，係啦，咁就繼續操嘢，繼續做自己咯，係啦，希望台灣有機會攞咯，係啊，即係盡力啦，係啊，但係我呢次嘅狀態係都冇咗好多，係啊，因為我玩日本嗰時好似都係86、87 kg， 係啊，咁呢次啱啱好壓磅壓到89。都好辛苦，咁都冇諗過係由95係嘛，95 kg 壓落去係嘛，95啊，95定96咧壓落去咧，哇！真係扯到黐線，所以咧我呢次食嘢咧好撚就住，因為我唔想再經歷呢一樣嘢，我至少希望即係壓2-3 kg 啊夠啦，係，所以我會維持92、93 kg 就好好嘅。未甩水啊！我講係啊，咁我食嘢先啦，我唔講咁多啦。已經好攰啊，食完瞓下之後，可能就同寶寶出去食羊咩啊？北京嘅羊肉鍋。北京嘅羊肉鍋，最少冇得食過北京填鴨啊！不過北京烤鴨啊，填鴨係唔係北京填鴨咩？填鴨你知唔知？烤鴨啊！填鴨唔係包住嗰啲咩？攞甜醬，嗰啲叫烤鴨咩？佢
嗰啲度扁皮鴨咪。哦，fuck！唉，冇辦法，仲未好恢復翻啊。係啊，咁就一陣食嘢咯，再見啦，再影俾你睇啊。係啊，我食西瓜先，再恰下，一陣見，拜拜。好，咁我哋而家喺市集啊，係咪呢度啊？可以咁講。我哋而家喺市集，就同 Johnson 一齊，係啦。咁之後我哋就而家係食羊肉啊，係咪啊？羊火鍋。唔可以食得太勁啊！我想食晒呢個朱古力博物館啊，睇唔到啲人。喺度，勁靚，係啊，超正！哇！靠！屌！唉，攞卡咪可以食咯。朱古力啊，朱古力博物館啊！哇，好似好好食。好撚好食啊！我哋去望下咯。係啊，食完嘢望下咯，唔買咯。係啊。咁我都要就住食㗎啦。頭先即係頭先食完啲西瓜嗰啲辣雜啦，即係嗰啲水果嗰啲啦，佢磅咧就反而輕咗，就91.5 kg。係啦，咁就出太多汗。係啦，因為比賽好似出好多汗。係啦，咁之後就希望可以 arrange 到92同93嘅啫。OK， 咁我哋翻到香港都會灌水，係啦。咁我哋去食嘢都係食下啲肉就算㗎啦，都唔會食好多嘅。係啊，好彩我沖炭嗰時都食白飯嗰啲嘢都沖得好多，所以個食慾都唔係好勁。係啦，咁我哋去到再話俾你聽。佢真係好中意食空頭點啊？深圳定係我哋廣州啊？廣州好啲。廣州最好食。佢唔夠凍。你有冇食過大陸嘅邊度？你試一嚿。你食咯。佢唔中意食甜嘢啊。嚇？我唔中意食甜嘢。但係好食嘅。應該喺香港都唔會食。真係唔同啊，完全。因為香港嘅係冰嘅咯，跟住嗰啲糖係黐牙嘅咯，佢係脆嘅咯。呢個淨係買冰糖。係啊。仲使唔使食多條啊？唔使啊，夠啊。好，行啦，咁我哋繼續行啦，一陣行一邊食啦，你。我哋而家變旅遊 vlog 啦。係啊，唔係比賽 vlog 啊。必須的。必須的。咩啊？必須的。必須的。喂，有雪糕喎。唔好搞呢啲。喺邊？哦，呢度上去係嘛？北京坊。好嘢嚟㗎，一定。大油布放上飛咯，花生圖煙我哋要掛上，有一個咁大隻嘅。这个是鲜切肉，这个上6道子。这个是什么？吊丸，这是牛肉。刚刚我们食得啊。这个呢？这是羊肉。其他全部牛都一樣。的你这边的清水锅底料虾干有不要的，我分頭奶你都不放进去。好，咁我哋頭先
打完個邊爐，食完個羊鍋係嘛？係啊。咁之後而家翻嚟就食少少呢啲咯，係啊。之後就執行李，因為我哋聽日都朝早8點要到，即係要搭8點幾機，係啊，唉，我都好攰啊，我好想走，仆街。俾塊牌我啊！係啊。不過 anyway 就食少少甜嘢咯。好大塊啊！個重點係真係好撚大塊，黐線，唉。好想係咁，不過個個都想係咁。個個都想。係啊，要努力。不過 anyway 就唉，都過咗去啦，冇諗咁多啦。而家就食埋最後啲菠蘿，同埋寶寶咁啱買咗個曲奇杜拜嘅嘢，咁我唔會食晒嘅，我同我女朋友食一半啫，我同寶寶。咁之後就飲支可樂，咁之後聽日返香港就繼續啦，係啊，就繼續做啦，係啦。咁之後就喺台灣，希望唔使甩咁辛苦啦，唔使焗桑拿啦，去到台灣都係啦。咁我就希望落到去輕鬆落到88、89 kg 啦，所以都唔敢食得太啲。你買個密實袋咁細？係啊，我揀咗2個啦，我都唔知點解呢個都咁細嘅。咁我仲細咯。係啊，唉，屌！不過 anyway 就隻咗老塊幫我食係啦。都好食。飲啖可樂先啦。甩水啲嘢放一齊。台灣會更好，做進去，奸掉佢。好啊！試下呢個杜拜朱古力先。都咁細嚿㗎咋？係啊，好細嚿。好唔好食啊？講真啦，我想嗌雪糕嗰啲，我好開心。你嗌啊！呢3粒係咩嚟㗎？康師啊！咩啊？咁點解抌喺度嘅Johnson 俾嘅。咁你想唔想食啊？唔使，抌咗佢啦咁。嚇，快！你遲啲食咯。好。哇！好一般。點解好一般啊？你試下。健康嘅嘢都係咁嘅啦。呢個健康㗎呢個。零糖。嚇！唔介意啦，屌！唔係都 OK。你食啦，我食菠蘿啫。食完就屙個屎，跟住有屎屙。點啊？今次北京嘅旅行幾好啊！有咩感想啊？見識咗好多嘢嘅。脫水啊嗰啲咯。邊度會做好啲啊？高盛咯一定。